嗨，大家好，歡迎收睇不是本地人怡保仔頻道啦。今日咧就嚟到福田口岸，咁首先呢，而家係9點零鐘啦，咁就係要食個早餐先。咁食完早餐之後呢，就會做翻一個叫做1年1度嘅口腔護理。咁我相信呢，喺香港呢都有好多廣告啊嚇，喺某個西鐵站啦或者地鐵站啦。咁都有一個咧叫做呢個愛康健嘅，咁啊仲有咩頂直口腔護理啦，同埋呢一個咩格倫菲爾口腔護理，咁有好多唔同嘅。咁其實咧，我就今日咧就揀咗一間咧就係叫做呢一個維港口腔嘅。咁點解會揀佢咧？其實冇原因㗎，係純粹喺香港，如果你話洗牙嘅話咧，就可能真係好貴，即係可能600-700蚊洗一次啦。咁當然地方租金所有嘢加埋 click clack 嘅話，咁價錢就一定係貴嘅正常㗎啦。咁但係我哋呢啲一般嘅普通市民，又想要做一啲口腔護理，又想要性價比高啲嘅，咁就真係冇辦法㗎啦。咁就一定係要選擇北上。咁同埋有時北上呢，你太多唔同嘅嗰啲口腔護理嘅診所啦，咁真係唔知點揀嘅。咁或者係喺 Facebook 你都會彈咗好多唔同嘅一啲口腔護理出嚟，亦都係唔知點揀。咁所以呢，今日呢，我就順便即係橫掂都係洗牙㗎啦，咁啊順便拍埋片，咁啊俾大家當係一個參考下。咁呢一個維港口腔護理呢，究竟 O 唔 OK， 環境正唔正？咁我喺做呢一個叫做口腔洗牙之前呢，難聽啲好似講到洗牙，即係好聽啲啊，優雅啲咪講口腔護理咯，係咪啊？係啦，應該係講口腔護理之前呢，咁就當然要食個早餐先啦。好，咁我哋而家呢，就去福田口岸嘅附近食翻一啲比較地道嘅早餐。咁而家咧，我就想問下大家啦。正常咧，如果大家一般去到國內玩啦，咁你哋選擇食嘢嘅早餐啦，會係選擇食啲茶餐廳好出名嘅地方。哎呀，煩緊！哎呀，究竟食啲咩好咧？或者係揀啲咩餐廳好咧？又坐得舒服咧？咁唔知大家會唔會即係揀翻一啲比較地道啲嘅，即係冇冷氣坐露天或者係一啲比較小本經營嘅一啲叫做檔口仔去食早餐咧？咁我相信可能呢個我嘅煩惱咧都係有嘅，咁就係嚟到呢個福田口岸嘅時候，咁究竟係要食啲咩早餐呢？就諗咁樣。咁今次咧就可以介紹下俾大家咧，就係食一個比較地道嘅。咁呢個其實都係無意中發覺㗎。咁就係一間到咗福田口岸之後嘅對面，咁你就要行上一個天橋行人橋啦。咁俾大家睇下。咁你行上個行人橋嘅時候咧，咁呢度咧都有啲茶餐廳嘅。咁下邊咧都有幾間茶餐廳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講想食地道啲嘅話咧，我就有一間可以介紹下。咁我哋就而家繼續咁行啦。嗱，我講緊嘅口腔護理啊，好出名嘅，即係好多人可能日日都會聽到嘅，叫廣告效應啊，就係愛康健啦。咁喺路關口一出咧，其實都有2間咁多嘅。咁當然呢個都唔係話特別要打廣告啦，咁同埋都冇收費㗎啦，係嘛？咁啊純粹都係個人意見，純粹個人分享。咁而家咧我就行緊去嗰個叫做細檔仔食嘢。咁就頭先落咗橋之後咧，向右手邊出發，咁咧你就會見到一個叫咩海悅華城嘅一個公寓啦。咁就一路直行，直行之後咧，見到前邊咧再繼續直行。咁呢度又有一間食乜嘢不賣隔夜肉啊，即係啲賣雞啊、鴨啊，可能係早餐啦。不過佢冇得堂食嘅，佢係即係外賣嘅呢間。嗱，差唔多到啦。你見到咧有個咩 VV 呢個維德里，就喺呢度轉入去。嗱，見唔見到開始有幾檔唔同嘅嘢食，但係咧我就係食過呢一檔嘅。咁如果係你冬天嚟食嘅話咧，就最正啦，即係擺晒喺門口咁位咁舒服，又享受下啲大自然。咁就係呢間啦。要一個肉末蛋腸啊！係，我聽到啦。好。我整完會攞嚟嘅。好啊，幾錢啊嗰個嗰個7蚊份。7蚊份。好。咁然之後要2個茶葉蛋。好啊，好啊。好。現在哪？在那邊吃。好。
想問下呢度開咗幾耐啊10幾年啦， ？20幾年啊？ 10幾年冇唔係20幾年係10幾年。哦，咁主要都係做地道生意啦，即係都係街坊生意為主。街坊生意。咁然之後呢度就有佢哋自己秘製嘅，好似應該係冬菇汁啊。好，一人一份先食係咪？好，坐下先。佢呢啲係咩汁嚟？即係米嚟㗎？米漿嚟嘅。米漿嚟嘅。嗱，咁我想問下大家啦，如果係食早餐嘅話，你哋會點樣選擇呢？定係會即係好似我咁樣呢，就簡單喺一個即係類似係露天坐低咁樣食？定係你哋會覺得哇呢啲咁嘅地方食嘢好唔好食㗎？會唔會好難食㗎？誒唔好啦，都係揀下啲茶餐廳實際啲啦。咁食嘢呢，我覺得咁多年嘅經驗呢，同埋人一路咁成長呢，我係會覺得食嘢係咪真係咁注重佢嘅叫做個門面呢？定係會諗下嘗試下究竟舐唔舐嘢呢？咁都係一次嘅啫。如果係好食嘅，咁咪繼續可以介紹下朋友嚟食咯。咁如果唔好食嘅，咁咪下次唔嚟食咯，係咁簡單，係嘛？就好似譬如話呢一個腸粉、蛋、豬肉咁樣7蚊，咁然之後再加2個茶葉蛋，茶葉蛋好似係2蚊1粒茶葉蛋。嗱，咁呢度都有個餐牌嘅。咁一個咁嘅早餐7蚊，再加2粒茶葉蛋4蚊，咁即是係圍起上嚟11蚊人仔，咁就已經係可以有一個早餐。唔知大家又點諗呢？就會唔會覺得哇呢間嘢咁經濟實惠？啲嘢又好似好好食咁喎，咁會唔會過嚟試下呢？咁真係唔知。但係我自己本身呢，點解會發現呢一間嘢呢？就係話説有一日呢，就係同屋企人去玩啦。咁然之後玩完之後，夜晚翻到嚟想過關，但係又嗱又唔知想食乜嘢喎。因為喺呢度福田口岸呢，就喺閘口，即係喺關口附近呢。其實你想揀嘢食呢，係真係唔多㗎。一你就去到入邊個商場嗰邊，咁如果你話講要商場食嘢嘅，咁啊當然啦，大家都知道商場食嘢一定係舒服㗎啦。咁你會唔會經過食呢一間嘢呢？咁我哋當日呢，就入咗嚟呢邊，又見到有3餸飯。咁3餸飯佢嘅開始時間呢，好似係6、7點左右啦，咁就開始有啲3餸飯，咁都非常之經濟實惠啦，比較家鄉啲，即係家嘅感覺嘅，即係好似啲阿媽煮啊、阿婆煮啊嗰啲咁嘅家嘅感覺。咁但係味道又唔差嘅喎，即係你唔好睇佢咁賣相係好似好簡陋咁樣。嗱，你食落去呢，你又會覺得唔會太難食嘅，即係呢一啲口味嘅嘢呢，就好難去拿捏到每一個人都覺得好食。只不過我自己本身嘅一啲叫做經歷啦，或者係一啲嘗試咗嘅嘢，咁我覺得又唔會太差嘅。咁可以不妨嚟嘗試下嘅。咁同埋你喺福田口岸過嚟呢邊都好近啫嘛，行過嚟都唔使5分鐘就已經到啦。所以咧，一時候咧，我覺得廣告效應啦，或者係啲叫做報導啦，YouTuber 啲好紅嗰啲去報導啦，其實你就會自然會覺得哇！呢間嘢係咪真係好好食㗎？點都要去試下喎。嗱，咁我唔係建議大家一定要過嚟食，只不過係有經過可以嘗試下啫。同埋近排都好 hit 嘅，就係唔知喺深圳定係邊度咧，有一間16歲嘅一個小伙子。咁就係燒雞啦，燒到話真係街市巷聞，然之後有好多名人去同佢打卡啦，有好多新聞報導又報導到佢即係一夜爆紅啦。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咪真係好食呢？就真係好見仁見智嘅。咁人有好奇心都正常啦。咁啊，不妨可以去試下，咁啊當係發掘下一啲新嘢。咁今日咧，我食完呢一個早餐之後呢，其實仲有時間嘅，因為我約咗嗰個維港口腔護理咧係11點半，嗱咁就全部11蚊，加埋咧咁都係港幣12個3毫3，咁就一個早餐啦。咁你覺得呢一個早餐豐唔豐富咧，就好睇個人嘅。咁我覺得知足常樂，有咁陽光普照，又可以坐喺露天度又咁舒服嘅話咧，又可以食下啲早餐，我覺得係一種叫做享受啦，係嘛？嗱，而家咧就飲飽食醉啦，咁就去緊呢一個叫做維港嘅口腔護理中心。咁正常咧，佢哋 at 咗個 WeChat 之後咧，咁就好清晰咁啦，就會指引啲地址啊，同埋點行啊，咁都做得幾好嘅。咁我覺得
如果係一個路痴嘅話呢，好似我咁呢，應該都揾得到嘅。咁都係喺附近嘅啫，最多咪行到幾步咯，係咪？好啊，咁而家我哋就前進。不過喺行緊呢條路嘅期間呢，咁我就唔多講究竟點行或者咩地址啦。因為如果你大家真係想要去即係去做口腔護理嘅話呢，咁 at 咗佢哋 WeChat 之後啦，都會好清晰咁去介紹俾大家嘅。咁啊，純粹而家一路行緊過去，又冇嘢做，咁吹多幾句，咁可能會比較長氣啲。咁有時候呢，分享下個人嘅拍攝經驗啦。咁好似我見到有好多啲出名嘅 YouTuber 啦，即係或者係其他 YouTuber 啦，都拍得好好嘅。可能無論係佢哋嘅主題啊，佢哋講嘢方法啊，都好清晰嘅指引啦，或者係好剪接方面都做得好好嘅。咁如果我嘅話呢，我硬係覺得好似硬係爭啲嘢咁，唔知係爭啲乜嘢，可能就係口才唔好啦，或者係好多懶音啊。即係好多啦，或者係其實又有兩個字又或者呢一啲嘢啦，所以咧就好多呢啲咁嘅懶音。咁可能喺睇呢條視頻嘅朋友咧就會覺得，喂，大佬好似唔好講咁多呢啲懶音啦，都唔知你講緊啲乜嘢，同埋又好似好長氣，又冇啲新鮮感咁樣。咁係㗎啦，即係我呢個頻道係講明係 live 啊嘛。即係講明係一啲叫做日常生活啊嘛，咁咪做翻我自己咯，係嘛？咁我又唔係啲乜嘢好 top 嘅，有隊 crew 跟住，都係自己自拍、自嗨、自導自演、自編，咁係麻麻地㗎啦。咁都希望有人係會識得欣賞，係嘛？咁當然都有好有唔好嘅，我覺得。咁呢啲片我拍出嚟都係純粹個人玩下，咁又冇啲咩大期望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講哇，又可以揾到啲錢，又可以接到啲 job 咁樣，我當然覺得係開心啦。不過我都知道係比較微㗎啦，因為咧厲害嘅人咧都大有人在。咁我純粹呢個頻道咧都係自己自給自足玩下。可以介紹下自己一啲叫做熟悉嘅嘢，或者係嘗試嘅嘢，咁又可以幫助到大家嘅。咁我覺得何樂而不為呢？咁同埋一樣嘢就係，如果係拍嘢，我又未必真係會收錢，因為我覺得有一樣嘢就係幫助到人哋嘅。咁當然唔係啲乜嘢大公司啊嗰啲啦，咁嗰啲使鬼我拍咩？係咪？即係我話，如果可能譬如話幫助到啲小眾市民嘅，又可以令到佢哋生意又有啲起色，又可以叫做幫到嘅。咁我覺得拍呢一條片或者係拍任何一條片都覺得係值得嘅，因為人有時候唔可以太自私㗎嘛。即係你可以有咁嘅能力去幫助到人哋，咁你就去幫人哋，我覺得係一件好事，同埋係值得高興嘅，因為可以認定咗自己可能有咁嘅一個能力去幫助到唔同需要嘅人，咁呢一樣嘢都好感恩嘅。好啦，咁廢話講完啦，而家呢就去緊呢一個，行幾步好似喘晒氣咁。咁頭先喺11號站出到嚟呢，直行呢，你就會見到呢一個叫做隔離嗰個呢，好犀利啊！佢啲廣告真係愛康健，咁就係一個咩漁農村，然之後直行。我哋咧就會見到前面嗰度咧就有得一個入口，就係呢個維港口腔護理嘅入口啦。咁今集咧唔係揾我拍廣告，係我純粹揾到呢間，而我要求希望可唔可以拍攝下入邊啲設備啊，或者啲環境係點樣，咁好俾大家有個參考嘅記錄係啦。即係有時候真係好難㗎。如果你話講俾錢幫人拍廣告嗰啲呢，咁你一定要講到佢有幾好啦，係嘛？咁但係如果好似譬如話我係身外人，即係局外人嘅，咁我純粹係會講佢嘅設備係點樣，好與唔好就自己體會。所以咧呢一樣嘢呢，我覺得係比較真實嘅。咁希望都可以帶俾大家，當彷徨緊究竟要揾乜嘢口腔護理洗牙好啊？究竟邊間呢？呢間又話好好，嗰間又話好好喎，係嘛？咁所以呢，大家就可以當係一個參考咯。就係呢一度啦，見唔見到個門口？好緊張，唔知會唔會瀨嘢，真係有啲怕。好啊，而家係你好，係 hello， 預約咗嘅係。有可能都係正常，我哋要填個資料嚇。哦，好啊，好啊。你就坐喺嗰度可以填一下。哦，好啊，唔該晒。好 ，OK。但唔知會唔會係因為拍嘢咧，所以嗰啲服務會特別好定係點樣咧？不過我相信而家國內即係大家又嚟國內食嘢又好，或者係去一啲服務性行業都好啦，都有一個體會到嘅，就係大家都會覺得喺國內嘅一啲服務啦，都會做得好好。
嗱，咁而家咧就參觀下佢嘅嗰個環境。醫生介紹同埋嗰啲價錢、嗰啲方式。呢度就係啲價錢啦。不過呢啲都唔影太多啦，因為咧到時候佢哋都會有啲透明嘅價錢俾大家睇嘅。然之後呢兩邊過嚟都係我哋個似個治療室嚟嘅。哦，即係治療室，即係洗牙嘅。洗牙同埋治療都係一樣。當然入邊仲有一個係手術間。哦。手術間啊？咁即係做啲咩㗎？呢個就係做手術，同埋有啲譬如話我哋剝牙。剝牙係。哦。比較大啲嘅手術嘅話，我哋就需要入邊去睇一下先。哦，都可以入去睇啊！哇，好好喎。邊有做？但冇人㗎嘛？你去睇一眼，睇一眼。哦。就。哦，即係咁樣得啦，係啦。哦，好。呢啲私隱唔影太多。係啊。因為手術間呢度我哋有幾層嘅，唔係我即刻就可以入去。比如話呢一個通道呢度係有3個門咁樣閂住嘅。哦。咦？但我想問下呢度開咗幾耐？即係呢間維港。我哋咧其實咧喺總共有10幾年，但係咧呢一間我哋係今年啱搬過嚟嘅。之前我哋喺下沙搬過嚟。係。呢邊就係記錄室同埋洗手間。哦，好。咁呢個牙科嗰啲污水咧，我哋需要專門嗰啲處理室先可以排出去嘅。有處理消毒之後先可以排出去嘅。好。呢邊嘅話就係 CT 室嚟嘅，入邊就口腔。哦，即係口腔，即係陣間我會做你都會做一下。哦。就比如話我哋有牙齒問題，有啲牙根有問題，我哋都可以話做一個全面嘅檢查。好。好啦，咁而家準備入去做呢一個叫做 CT 口腔 scan。係。即係有準備。咁我哋入嚟呢？哦，但係呢部機入唔入到，即係會唔會影響㗎？呢個唔會影響，冇事。哦，冇事嘅，咁即係都可以入去。好。呢邊就需要鼻眼鏡。哦，好。呢邊。哦，放低先。咁然之後咧，佢呢度咧就係咁樣啦，即係呢個就係 CT scan。嗱，咁咧就準備做呢一個口腔 scan。講咗好多次啊，好煩啊，就講睇。咁好啦，咁今日嚟到呢邊咧，就係純粹個人分享同埋個人拍攝嘅。咁嚟之前咧都有同呢邊嘅工作人員咁講咗，我都會過嚟呢邊拍嘢。咁先正咁啱又騰空咗個位，咁又可以喺我隔離呢位咧就係朱先生係啦。咁佢就負責係市場部，係市場部嘅。咁就可以等佢去即係解釋下，或者係可以俾大家了解下佢哋呢度嘅運作究竟係點樣啦。咁同埋又可以即係叫做深一步，好感恩咁可以深一步去了解更多。咁啊，俾大家可以睇到原來其實某啲口腔護理嘅中心咁其實做得幾好嘅，無論係啲設備啦、佢嘅環境啦都好整潔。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問下朱先生先。咁我想問下咧，好似譬如話即係以我哋啲平民百姓咧，咁嚟洗牙啦。咁其實啲員工或者係啲即係叫做護士啊嗰啲咧，其實係咪都一定有經過篩選啦？定係其實你想嚟見工咁就可以㗎啦？其實呢個人員嘅篩選咧，我哋係一定有嘅。咁最開始我哋因為做咗17年啊嘛，一開始係老細啦，帶住幾個醫生同事啦一齊做，咁慢慢做大之後咧，身邊嘅醫生同事佢會覺得呢間公司好啊，呢個診所好啊，咁佢都會介紹佢啲同學啊、師兄啊、師弟啊、師妹啊、師姐啊咁樣介紹嚟到我哋呢個公司。所以咧，你會發現咧，我哋公司咧係好多醫生同事係來自一間大學啦，或者幾間大學啦咁樣嘅。哦，即係個大學嘅意思係專修牙齒，即係類似呢啲嘅課程。係冇錯。嘅大學畢業，咁就無論係護士或者係醫生都係即係都係有經過呢一個叫做大學嘅一啲畢業，所以先至可以嚟到呢邊做嘢，即係有個專業嘅知識先可以嚟到呢邊做嘢。因為好似大陸嘅牙醫呢個專業咧，佢係要讀5年嘅大學嘅。係。然之後咧，讀完之後咧，佢仲要去相關嘅一啲大陸叫做公立三甲醫院啦，去進修下。進修下之後咧，你有嗰個實際嘅嗰個操作嘅嗰啲技術經驗之後咧，你先可以正式嘅成為一位醫生。哦，即係成為一位牙醫，即係可以做手術，可以掹牙。係。哦，咁如果好似譬如話洗牙呢一個叫做呢一個課程啦，其實係咪一個最基本嘅嘢嚟㗎？係冇錯，係最基本嘅。最基本㗎啦，咁就去到就可能真係做手術剝智慧牙啊，或者係做嗰啲咩摘牙啊嗰啲咁樣，呢就另外一個唔同嘅層面啦。嗰個係再高級一層嘅層面咁樣。哦，咁其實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嘅，基本上要幾多年經驗？以我哋嘅標準嚟講咧，你至少去到5年經驗以上啦。
咁我哋嘅醫生咧，我哋呢度嘅醫生咧，最少都係有10幾年嘅經驗嘅。即係唔包括喺學校讀緊書嗰啲，即係真係出嚟社會接觸呢一樣嘢嘅5年以上嘅經驗，先至可以叫做有資格去做呢一樣嘢。呢個係我哋自己覺得，即係喺你哋公司，即係維港嘅公司一個標準啦，就唔係全部啦。係明白。其實杜牙根係有啲咩作用咧？杜牙根其實主要係譬如話你傷到你隻牙咧，已經傷到你嘅牙神經啦，佢包括你蛀牙啦，或者牙齒受損啦，或者係牙根尖嗰度有啲發炎啦，呢啲等等嘅情況，你嘅牙神經咧有啲受損啦。咁呢個情況下咧，佢要通過杜牙根去操作治好你呢隻牙，係盡量保留你呢隻牙。咁杜牙根佢嘅操作咧，簡單嚟講，佢係將你嘅牙神經抽出嚟，然之後咧填啲藥物落去讓嗰個藥物去生效。生效之後咧，然之後咧我哋再將嗰個藥去更換，然之後咧封存，即係填翻佢。咁但係杜牙根係咪即係杜完之後佢就唔會有牙痛嘅嗰種情況？呢個係睇個人嘅嗰個情況啦。有啲人佢杜牙根之後咧係完全冇感覺啦，就完全唔會再痛噶。咁有啲人杜牙根之後咧，因為藥物喺度生效緊啦，咁可能會有3到7日左右嘅一個唔舒服咁樣嘅感覺，但之後會慢慢消失咁樣。咁但係如果杜牙根一般要幾耐時間？通常嘅話係2到4個星期左右。咁都係睇個人情況。即係你話杜完之後就需要2至4個星期嘅修復期，即係康復期。唔係，就係杜牙根成個流程大概係2至4個星期。即係佢唔係一次過。一次過嘅情況都有，但係比較少。咁即係佢要分咁多次嘅原因係係點解嘅？其實就係嗰個藥物生效嘅嗰個問題啦。有啲佢藥物譬如話你嗰個牙神經受損得比較犀利啦，咁嗰個藥物生效要長啲時間啦，咁可能會需要更換1次2次嘅藥咁樣。即係要覆診，即係你杜完牙根之後你要覆診，就係要檢查下你入邊嘅藥物，或者係你有冇發炎啊，有冇唔舒服啊點樣，咁所以再作一步嘅跟進。係冇錯。所以杜牙根就係咁樣，因為我聽到杜牙根咧就已經好恐怖啦，即係杜牙根會唔會影響到其他神經啊，或者係會唔會點樣咩情況發生啊？咁嗱最大鑊嘅，如果杜牙根一般係遇見啲咩問題咧？即係嗰啲比較意外之係。咁樣嘅話，可能即係我哋都遇到嘅比較少啦，但可能會有斷針啊，或者係嗰個牙神經管佢嘅形狀咧比較曲即係比較異常啲。係比較異常啲，呢啲難度係比較高嘅，咁可能就難度比較大咯咁。咁杜牙根都有可能，佢唔係100%成功嘅，佢有個成功率喺度，大概係80%左右啦。不過我有少少問題想問嘅，呢一樣嘢係出於好奇嘅啫。咁如果小朋友其實需唔需要杜牙根嘅咧？即係佢仲係乳齒，但係就未去到即係叫做我哋嘅成人嘅牙齒。咁其實建唔建議去杜牙根嘅咧？其實就係睇佢今年幾多歲啦。如果佢真係啱好佢到嗰個乳齒要更換嘅時間咧，佢呢隻牙都差唔多鬆啦，佢要更換嘅話咧，咁你可以唔理佢啊，等佢換咗之後再去睇下嗰個新出嚟嘅嗰隻牙係咩情況？咁如果係嗰啲比較細嘅小朋友咧，其實如果真係有蛀牙蛀到需要杜牙根嘅情況，咁建議都係做下杜牙根比較好。咁如果杜咗牙根之後，會唔會影響到佢將來生嗰個即係叫做成人齒嘅嗰個即係咯，即係會唔會影響到嘅？其實啱好相反。如果你唔去處理嘅話，係有可能影響到佢之後更換嘅嗰隻成人齒。係。咁但係杜咗啦，咁我生即係我個成人齒已經生咗出嚟啦，咁佢會唔會有感覺㗎？唔會，即係我已經處理咗啦，所以就算佢係蛀牙都未必會再有感覺。咁即係個杜牙根牙根嘅原意就係即係一個神經線，即係你真係蛀到好入啦，咁就會痛。咁當你痛到頂唔順嘅時候，就唯有杜牙根咁嘅意思。咁所以如果一般理解嘅話咧，就係話如果小朋友佢真係蛀牙蛀得好犀利嘅，去到影響到個牙根啊個神經線啦，咁就建議都係可以杜嘅。咁就對日後嘅一啲叫做生成人牙嘅時候咧，其實都唔會有太大嘅影響。係唔會有影響。係唔會有影響嘅。好，咁呢一樣嘢我又了解到啦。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家中嘅小朋友咧，咁即係你知小朋友有時有啲牙齒咧都有啲即係可能自己刷得唔乾淨啊，咁有啲蛀牙嘅。咁之前都問過醫生，咁佢哋都話講有機會需要杜牙根，但係就冇太過詳細去講咯。即係可能就係講咁你睇下如果再嚴重啲嘅話咧，咁就要杜牙根啊。咁所以我哋一聽到呢一個杜牙根，咁會唔會對將來佢
叫做生成人齒嘅時候會唔會有影響咧？即係原來係未必會有好大嘅影響嘅，即係反而係相反啦。即係你到咗，如果真係萬一你係需要度嘅話，咁你生個成人齒出嚟嘅時候咧，就反而唔會影響好大，即係都係一個正常嘅牙齒成長。係冇錯。好，咁其實咧每一次即係你洗牙嘅時候咧，都覺得好緊張，好鬼死緊張。唔知緊張啲咩？可能緊張唔知痛唔痛咧？或者係死啦，唔知即係你點都好，你瞓喺張凳一個類似手術台咁樣咧，你都一定係覺得緊張㗎啦。所以我又唔想去隱藏住呢一樣嘢，咁啊唯有同大家再分享下，再講下。係啊，我係緊張，我係有啲驚嘅，我係怯嘅。係啦，夠啦，係咪？仲想聽啲咩？冇啦。不過整體嚟講，呢一間口腔護理中心嘅擺設啊嘅嗰啲設備啊，全部都係好新淨啦，好乾淨啦，可以咁講。係啦，咁同埋啲護士姐姐同埋醫生未知，啲護士姐姐都叫做幾隨和嘅。咁我都見好多香港人係即係而家喺出邊排緊隊，咁就準備去洗牙去做其他唔同嘅嘢，咁都好多嚇。咁就啱啱洗完牙啦。咁其實整體嚟講個洗牙經驗咧，究竟係點樣咧？我相信大家有洗開牙嘅都知道係咩經驗㗎啦，即係有酸軟啦、有痛啦，或者可能有啲流血啦等等唔同嘅一啲叫做可能有啲敏感症狀都唔出奇嘅。洗牙後嘅感覺係點樣咧？入到去環境舒適乾淨，啲護士啦都叫做幾好嘅一個笑容啦。咁醫生咧，因為你都唔可以即係太過貼切咁同醫生傾偈㗎嘛，咁佢幫你洗牙啫，咁佢唔係做訪問㗎嘛。諗價錢方面咧，佢有分幾個唔同嘅 grade 嘅，咁可能譬如話你有啲茶漬啊，或者煙屎牙或者咖啡漬嗰啲咧，咁可能好難去清潔㗎嘛，咁佢就可能有啲叫做噴砂效果啦，咁啊再更加深層清潔啲啦。咁實質上詳細嘅一啲價錢方面啊，或者係你想詢問嘅嘢咧，咁你哋都可以 WeChat 啊，或者係 WhatsApp 翻俾佢哋咁去詢問嘅，咁佢都會幫你安排晒，或者係同你講咗有啲乜嘢服務等等。咁就整體嚟講都冇乜特別啦。咁洗牙大家都知道究竟係點樣啦，只不過今集呢條片呢，就係想分享翻我個人嘅洗牙經歷啦，俾大家去了解多一個渠道，某個診所可以有一個幾好嘅選擇，咁啊大家可以選擇下，可以去再分析下。嗱，咁如果大家係真係有試過嘅，又做得好嘅，或者係有啲乜嘢深嘅體會嘅話咧，都歡迎大家係留言俾我啦。咁啊話俾我知究竟O 唔 OK 啦，即係係咪因為我去拍嘢，所以佢哋就會特別去注重呢一樣嘢啊？定係其實就算唔係去拍嘢，普通市民過到去都係一樣有即係呢一啲咁嘅笑容服務啦，或者係叫做好嘅手勢啦咁樣。好啦，咁又係時候同大家講再見啦，拜。拜拜，下次再見咯。